今日嚟到惠坊嘅新開一間嘅雲南米線嗰度食嘢，叫做銀米雲野。咁呢間雲南米線鋪頭咧，本身喺國內咧已經有鋪頭喺度噶啦。而家喺香港咧都陸續喺唔同嘅地區咧都會開分店嘅。咁如果呢度要入去食嘢嘅話咧，就冇飛攞嘅，係要排隊等位噶。咁喺排隊等位嘅時候咧，見到佢門口咧都有介紹好多唔同嘅食物。睇相咧望落去嗰個賣相都唔錯嘅，同埋覺得個價錢都可以接受。點知入到去食完嘢之後咧，就真係大打折扣。我諗都唔會有下次啦。今日入到去咧，見到係有5個服務員嘅，包括有4男1女，俾我感覺咧佢哋係聽唔到、睇唔到嘅機械人嚟噶。俾我睇到嘅情況咧，感覺到咧佢哋只係掛住咧不停咁樣喺廚房咧攞啲嘢食出嚟，同埋客人食完嘢咧就快快手手咁樣執台。但你需要揾佢協助嘅時候咧，根本佢哋係聽唔到、睇唔到、冇反應嘅。呢度落單嘅形式咧就好似國內嗰啲鋪頭咁樣嘅，你掃咗 QR code 揀咗嘢食之後咧，即時俾埋錢咧，咁就可以落到張單噶啦。咁如果你冇電子支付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出去出邊櫃台嗰度俾現金或者俾八達通嘅。如果喺呢度唔叫其他食物，純粹淨係食個米線嘅話咧，款式咧就唔係多嘅。其實多數嘅客人咧都係叫嗰隻9宮格嘅米線。落咗一個叫同米嘅套餐，68蚊。咁呢個餐裏邊有嘅嘢咧，包括金耳菌、酸威火腿、雞胸肉絲、牛肉、炸魚皮、鮮蝦、烏魚片、春卷、鵪鶉蛋、鮑魚、玉蘭片、豆腐絲、蟲草花、雲南谷、草芽、榨菜、韭菜、蔥花、香菜、芽菜同埋空心菜。咁落咗第二個餐呢，就係銀米套餐，呢個98蚊。佢裏邊有嘅嘢呢，同米套餐呢係一樣嘅，只係呢個餐呢多咗個羊肚菌啦，加一個甜品同埋加一杯飲品嘅。兩個餐連埋加一呢就183蚊。咁裏邊有唔同嘅電子支付可以揀返去俾錢嘅。首先係上咗2個好滾嘅熱湯同埋米線上台先嘅，服務員都有提我哋嘅，講嗰個碗呢係非常之辣㗎，小心辣到手啦。跟住就上咗9宮格嘅食物啦。其實食物同埋味道呢都係好一般嘅。其實食完晒之後呢，我覺得譚仔嘅米線呢仲好食過呢一間啊。個湯底唔係太鹹都 OK 嘅。咁我本身呢個餐呢係有個熱飲，叫咗個熱檸茶啦，但係覺得好得意啊！服務員攞到杯茶過嚟嘅時候呢，佢係唔知擺邊度噶。我哋係2個人坐咗一張4人嘅台，攞到杯茶埋嚟嘅時候呢，係完全不知所措，係唔知放邊度噶。但喺我左手邊嗰張台呢，係擺咗9宮格嘅食物呢，其實仲有位可以放嘅。但係我唔知點解個服務員企咗喺我右邊呢，係不停咁樣拱開我個盤，然後呢想攝杯熱檸茶落去嘅，跟住呢要我同佢講，你擺左邊啦，佢先識得放過去。杯檸茶呢亦都唔好飲啊，望落去呢已經相當之渾濁噶啦，飲落去呢亦都相當之澀嘅。咁喺食嘢嘅期間呢，佢台面有一個牌啦，寫咗如果喺小紅書、大眾點評同埋 OpenRice 嗰度打卡或者點讚呢，都會獲贈指定嘅小食一份嘅。於是我就揾服務員過嚟啦。首先係第一個服務員過到嚟嘅時候，我指住個牌問佢一路講啦。點知講下，我擰轉頭呢係唔見咗人嘅。跟住再問第2個服務員啦。咁跟住第2個服務員呢就答我，佢話哦，今日冇喎，因為我哋新開張啊，所以未有呢啲嘢噶。我心諗如果冇就唔好擺個牌喺度啦。咁點知隔咗一陣呢，我就聽到隔離台嗰個客人呢，又係問同一樣嘢喎，但係呢，可以幫佢落到單喎。咁我跟住就即刻問隔離台落單嗰個服務員啦。第3個服務員呢係個女服務員嚟嘅。咁個女服務員呢就同我講，而家呢3個小食裏邊呢，暫時呢淨係得個餅啊，其他呢係未有嘅。咁於是我就要咗個餅就算啦。
咁另外我就再問個女服務員啦，因為本身我呢個餐呢仲有一個甜品嘅，咁個女服務員答我呢個甜品係個糖水嚟嘅，轉頭會攞過嚟啦。點知等咗10分鐘都冇人攞過嚟，都唔想再問啦，諗住都唔會再有下次噶啦。如果食過呢間鋪頭嘅觀眾，唔知有冇同樣嘅遭遇或者唔係咁好嘅感受呢？大家都不妨留個言啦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未訂閱嘅朋友都快啲訂閱同俾個 like，請你哋分享呢條片出去啦〜